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南星。每日都不稱心，每年亦在抱憾，每晚埋首乾會再去找滿足感，困在冰川那氣溫，躲於這玩具森林。你唔係真係唔認得我啊嘛？大頭。係啊，細頭妹。由細到大你都係咁嘅，遇到啲事有唔妥啦，你淨係識走。紅磡層樓俾人收啦，你就喺炮台山，炮台山翻埋桃花灣。而家你要去上海，你攰唔攰㗎？大頭啊，到啦，唔使送。我不是大頭啊。这个就是我跟你妈妈最喜欢去的地方，叫南星大戏院。那日很不稱心，某年常在抱憾，每晚床邊瞌睡再去找。